我哋今次就嚟到位於 Kennedy 夾 South Unionville 朗豪坊裏邊嘅黑木居酒屋，睇下個餐牌先。前菜我哋就嗌咗個芥末章魚，井飯類我哋今次就嗌咗個什錦魚生井飯試下。除咗井飯，佢哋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嘅烏冬。仲有居酒屋通常都會有嘅串燒。我哋今次就叫咗呢個關東煮，佢呢個價錢已經包含晒呢度所有嘅配菜㗎喇。不過如果想再加，都可以照返個價錢做樣計嘅。其實呢間居酒屋嘅空間都好細嘅啫，呢度大概有4張台，有幾個吧台嘅位，埋邊可能仲有啲2人台。不過我哋去嗰日係平日，所以都唔使等位嘅。咁佢個鋪位雖然係細，但係裝修得都好日式嘅，都俾到有居酒屋嘅感覺。我平時都好鍾意食芥末章魚，通常如果喺 menu 見到都會叫嚟食。因為佢嘅芥末呢辣得嚟好開胃，好啱做前菜。章魚食落都好彈牙，兩樣嘢混合埋一齊就俾到好豐富嘅層次感。用紫菜包住嚟食就更加感受到個鮮味同埋層次感。呢個關東煮就令我諗返起去日本嘅時候，經過便利店都會買嚟食。尤其是而家冬天，叫呢個食暖粒粒就好舒服啦。佢嘅材料有蘿蔔、溏心蛋、炸魚餅、魚腐、炸豆腐、芋絲同埋蝦滑福袋，配埋一個好重醬油味嘅湯。呢個什錦魚生飯就係用咗切粒嘅魚生鋪喺面嘅。咁佢碗飯就唔係好大碗，不過啲料都算多，鋪滿喺面嘅。佢有啲三文魚粒嘅刺身、甜蝦嘅刺身、有啲甜蛋、蟹柳同埋魚子，落埋啲豉油，撈埋啲飯一齊嚟食。每一羹飯都畢到啲魚生一齊食，感覺好豐富同埋好新鮮。埋單俾現金係會有95折嘅優惠。佢哋午餐嘅外賣都做緊啲優惠，幾抵食。如果屋企開 party 都可以叫呢啲壽司拼盤外賣。呢間居酒屋嘅位置就係喺朗豪坊呢個 corner 位。